日快樂，譚校長 Happy Birthday！恭祝你年年25歲啊！喺呢度咧，鹹源代表所有中意你嘅朋友咧，祝你76歲生日快樂！身體健康，龍馬精神，樣樣都好啊！嚟緊咧喺9月份咧就有你嘅十全十美嘅10場演唱會，咁啊知道咧，其實你喺記者會已經講咗話咧係十全十美就唔加場，搞到咧滿城風雨，因為真係冇晒飛啦，而家係咁啊！知道你亦都咧好不斷咁樣去健身啦、練歌啦、練舞啦，同埋咧就不斷 keep fit 啊！見到你成日都跑步啊，差唔多咧就日日都做好多即係體能嘅一個活動啦。咁係希望咧你可以能夠順順利利啦。而家都分享翻咧以前同你嘅一啲難忘嘅舊照片嘅嗱，呢啲真係好耐之前下面即係嗰時啱啱開始做主持咧，就已經訪問譚校長噶啦。咁啊，當然咧校長嘅演唱會我係一個都唔會放過嘅。呢個同日炳郎嘅中文歌集啦，咁我哋亦都即係同校長嗰陣時我仲係長頭髮，咁而校長嘅演唱會後台呢啲都係後台嘅時候咧，我去恭賀佢嘅，咁亦都有一啲特輯啦，咁亦都會揾校長上嚟錄下一啲佢嘅專訪嘅特輯啦。咁校長亦都會同我去做好多嘅長者活動啦、義工嘅服務啦、暖流行動啦，好有心㗎。咁另外仲有溫娜。唔知咧，今次咧佢演唱會咧，溫娜會唔會係表演嘉賓咧？咁我相信可能都會嚟賀佢。校長成日鼓勵我嘅，我博士畢業嘅時候咧，亦都特別恭賀我，多謝晒校長。嗱，呢個咧就係佢啱啱喺佢演唱會嘅記者招待會嗰度咧見大家，亦都講明就係話佢本來諗過咧問下主辦當局會唔會加場，咁亦都答咗佢就話係不會嘅，唔會加場嘅，只係十全十美，咁就留下一個美好嘅回憶。咁而咧好多朋友咧都係即係post 翻一啲咧校長嘅一啲以前嘅相啊，賀校長生日啦，咁所以呢一排咧特別多好多校長以前嘅一啲相片，或者一啲朋友咧自己去賀校長嘅一啲特別嘅活動啦。校長亦都有自己嘅生日 party， 但係咧即係點樣慶祝都好啦，佢都會仲係成日都會練習嘅。咁喺呢度咧，希望佢可以練習之餘咧，都唔好太辛苦要多啲嘅休息因為咧都要有多啲嘅休息同埋多啲水分啊。咁我認識嘅校長真係好有活力噶，我相信咧喺9月份演唱會喺呢個舞台上面，佢都會咁有力量嘅。我做嘅草月流作品啦，我用嘅咧就係大麗花同埋雲龍柳。咁喺呢度咧祝校長好似呢一個大麗花咁樣燦爛人生啊，同埋咧好似雲龍柳咁，哇四方八面咁樣發展啦，亦都代表佢咧即係呢個演唱會能夠非常之多方面咁樣去發揚光大啦，能夠咧閃閃生光嘅。我相信咧一定會係非常之耀目嘅一個演唱會。亦都最緊要係大家身體健康啦。咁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健康真係非常之寶貴嘅。校長亦都係一個非常注重健康嘅人。咁我哋亦都喺呢度咧少少嘅祝福，希望校長同埋屋企人咧樣樣都好，身體健康。Happy Birthday！